啲嘢翻嚟。強姐，爸爸翻嚟，快啲！爸爸，放工啦，走埋。係啊媽。嘿，強啊嗱，你估下呢啲咩嚟嘅？咩啊？咩啊？開佢睇下啦。橙啊！哦。啊，吃啊！嘿嘿，好啦，去玩啦。誒，阿媽，嗱，呢個料係你嘅。呀，你係買嘢俾我做咩啫？哦，咁咪嘅，我幾廿歲點着啊？哦，過年做件棉緊身咪好啦。唔威啫，奶奶，我嚟做短棉褸咪啱咯。咁啊係，點啊？貴唔貴㗎？唔貴，啲大減價啫嘛。換衫啦，我開飯啦。快啲換衫啦，就開飯㗎啦！今晚好好餸啊，湯雞煲豬肉湯。點解唔好送啊？係咪做牙？你唔記得啦？今日係我哋結婚7週年紀念啊嘛。啊，咁就雙喜臨門啦。點解雙喜臨門啊？我聽日啊，升做主任，又加人工。咩主任啊？出納主任啊。出納主任即係管錢㗎咯噃。嗰份嘢呢，本來係經理一個同鄉兄弟嘅，咁佢唔係搞得幾好，嗰啲數學啊糊裡糊塗，經理啊調我做啫嘛。管錢好緊要㗎，你要小心至好啊！我有分數啦。呢？誒，做咩？我同你換鞋啊嘛！啊，你粗身大細，你有咗身紀嘛？以後我唔俾你做咁多粗重嘢㗎啦。咁你自己快啲換啦，我去幫奶奶開飯嚇。得啦。阿媽，我幫你梗係。仔，你翻屋企啦，我同家嫂得㗎啦。阿媽，你唔好咁辛苦啦，我請個工人幫你啊。請工人？我聽日升職，下個月加人工啊嘛。啊？係咪啊，家嫂？係啊。哦，咁啊真係好啦。阿媽，你係幾廿歲啦，唔應該捱啊！我難啊，粗身大細又唔做得粗重嘢，咁請人翻嚟幫開幾個月都好啊。都係唔好啦，屋企有幾多功夫啊，我做得晒㗎啦，你話係咪啊，奶奶？係咯，你雖然係加咗人工啫，嫂我就唔騷咯。咁多個細佬哥啊，多好多錢使㗎，不如儲翻個錢吧咧。咁你哋咁話啦，個粗重嘢你唔好做啦嗱，啊？得啦。咁快啲開飯啦，我啦。得啦。嚟，OK，嚟我同你玩嚟。得啦。喂。咩啊？唉，我都話咗唔俾你做粗重嘢啦嘛，等我啦，啊！早晨，喂，見你翻咗未啊？翻咗啦。咁你兩個咁遲先翻㗎？我尋晚滾你啫嘛，同阿色花佢哋宵夜直落，啱啱恰一恰啫嘛，一扎醒就過鐘啦。呢啲咁嘅地方咧冇乜益嘅，
少去啲好。如果唔係經理知道，唔係幾好啊。啊！我都唔記得添，老馬今日榮升主任啊嘛，係零舍唔同嘅，咁啊絕對以後唔去噶啦。我哋唔講啦，我哋唔講啦。唔好咁低低下，大家都係打工仔。唔係嗌，你而家的確係升咗主任啊嘛。係咯，我都唔記得恭喜你添。我哋而家都冇咩想啦嚇，但求以後借薪水嗰陣時順頭順路，咁就真係功德無量啦。唔好淨係揾我講笑啦！如果飲咖啡我睇數。馬主任啊，經理上入啊。哦。入嚟。經理，你等一陣。好。嗱，你睇下做成啲帳，行個行都糊塗都極嘅，咁我點可以俾股東睇啊？我而家限你1個禮拜，清清楚楚做佢俾我睇。1個禮拜。係。好啦，1個禮拜係1個禮拜啦。如果你有咩唔清楚嘅，我冇人情講噶，你千祈唔好恃住我係你嘅同鄉兄弟啊！哦，翻出去啦！莊文，呢位楊生係本公司嘅董事。哦，楊生。佢叫做馬楚文，喺我哋公司都有好耐噶啦。佢個人好沉實，辦事好認真。我由今日起升佢做出納主任。用人係你嘅權，不過出納係管銀紙嘅噃。馬生啊，哦，阿八哥你可以放心都得啦。阿楚文呢個人可以講得係年少老成，咁啊我睇佢咁耐都睇得好清楚。咁如果將來錢銀交收有咩問題嘅時候，我可以完全擔保。好多謝經理嘅愛護。楊董事，我哋仲係年輕，辦事冇咩經驗，希望你時常指點下至得。啊，咁你又客氣啲。坐。我睇呢單嘢，梗係馬楚文呢個衰仔懟鬼我嘅。你仲講咁多呢啲嘢做咩啊？睇下點樣想辦法整翻掂盤數吧啦。整鬼整馬，我都虧空成盤嘢啦。唉，使乜驚啊？總經理係你個堂大佬，就算穿咗，你方會拉你去坐監咩？哦，我虧空嗰筆錢，你2個有份同埋去滾噶嘛？咁而家又唔同我諗啲噱頭，我點樣過骨啊？要過骨啊？除非老馬肯同你遮門啦，唔係有乜辦法啦？咁你哋都要同我想下點樣叫個手老馬同我遮門得啊？啊，得啦！咩啊？掹埋老馬落水，點解落水？點？喂，老馬，今日咁我哋3個想請你出去食餐晚飯啫。使咁多錢做咩啊？唔係使飯啫嘛，當賀你啫嘛。嗱，喂，老馬，一陣放工你即刻去到整翻8圈，打完8圈再食飯好嘛？使乜諗啫？一番心事咁都唔俾面。好啦，你大家唔賞面，不過屋企等我食飯，我一定要翻去話低至得。翻屋企啊？你住喺對面海噶嘛？一來一去就8圈都打完啊嘛，唔使嘅，使乜翻去啊？咁，喂，你係咪驚阿嫂鬧你啊？把老婆喺龍乜係啊？好啦，咪去啦，咪邊間啦？追月樓啦。好好。好啊，北啊5索自摸2分啦。哈，又2分啊！嗱，馬主任行起運零舍唔同嘅，係又升級又贏錢，太太又添丁咧，幾錢啊？你哋喺度食飯啊？請唔請我啊？食飯嚟，我介紹你識，呢個我哋馬主任，阿色花小姐。
坐。坐邊度？喂，堂仔，請唔請我食飯啫？請點會唔請你呢？我有個女朋友噶噃。女朋友啊？啱晒，請埋。丁小姐啊，我班朋友喺度食飯啊，入嚟坐下啦。唔好意思嘅，唔怕咧。我同你哋介紹，丁小姐、唐生。丁小姐，請過嚟。我介紹你識下，呢位丁小姐、史生、鄭先生，呢位我哋嘅馬主任。馬生。係丁小姐，請坐啦。係咯，坐啦。唔好意思噃，阻住你哋打牌。緊要就翻嚟，隨便坐啦。阿丁小姐好似未曾見過面咁啊！哦，丁小姐係南洋嗰邊㗎，佢爸爸係大富商嚟嘅，佢呢趟嚟咧就係想買啲貨翻過去嘅。哦，丁小姐真係本事喎，一個女人會做生意。我學下嘅啫。喂，我哋都快食得飯啦啩？食得。好嘅，起在啊！點解彩文今晚咁夜都唔翻嚟食飯啊？唔知呢，佢頭先翻嚟，匆匆忙忙換咗衫就即刻去咯，又冇話去邊度。我睇佢話就翻噶啦啩。啊，咁啊真係奇怪啦！佢從來都未試過咁夜都唔翻噶噃。阿媽仲未食飯，我好肚餓啊！爸爸未翻嘛，等陣啦。唔對，我好肚餓。乖，我唔做，好肚餓。唔啱唔好等佢啦，家嫂，留翻啲俾佢咪算咯。唔好等陣添啦。阿丁小姐，你呢次翻嚟預備辦啲咩貨翻去咁呢？哦，我想辦啲西藥。哦，西藥係嘛？啱啦，我哋馬主任最熟行嘅。馬主任最熟行啦。咁就要請馬生多多幫忙啦。唔咁多，我都唔係幾熟行嘅。如果用得到咧，我會盡力嘅。多謝。咁先敬你一杯先。唔咁多。我哋大家走得啦，再見啦！再見！哎呀，馬生，乜再見啦？你又話嚟我度幫我睇下啲訂單。哇，太夜啦！我係飲咗幾杯酒，睇下先啦。喂，乜第二日先啊？你應承咗人就冇口齒嘅。係啊，冇口齒嘅，應承嘅，一係咁話啦嚇。有啲醉。太小事啦！丁小姐，翻嚟啊！真係咁就勁啦！好靚啊！誒唔使係。馬生，對唔住，我有換件衫。隨便。嚟，我哋再整多杯啦，飲個杯，幫下手，飲個杯。今晚幾大都飲醉啊，不醉無歸。你就係㗎啦，愛酒唔愛命。梗係啦，順酒美人啊嘛。嚟，敬我哋主任飲先。我唔飲啊！唔飲我哋飲，我哋飲。嚟，打嚟，呢杯你嘅。呢個音樂幾靚。
哋位馬主任啊，佢話唔飲啊。馬生，做咩咁唔賞面啊？飲杯啦。對唔住啊，丁小姐，我真係唔飲嘅。你話啲咩西藥嘅樣本係咪啊？拎出嚟，等我同你睇下。做生意使乜咁心急啫？飲完酒睇都唔遲。你啊？我真係唔飲嘅。喂，老馬，你咁都唔飲，即係唔俾面人哋丁小姐啫嘛？又係咪啦嚇？係啊，快啲飲啊！正話我飲咗咁多，再飲真係頂唔順嘅。大人有大量啊嘛！嗱，我陪你飲一杯，咁上面啦啩？我真係唔咩咧？去啦，小姐都同你飲啦，係啊，飲啦，飲啦。強姐，瞌眼瞓啊？眼瞓唔好醒啦，好夜㗎，瞓覺。家嫂啊，你都去瞓啦，唔好等啦。唔緊要，我橫掂都積嘢啫嘛，我等陣添。早唞。飲多啲啦，得嘅，咁我醉啊嘛，點會醉呢？嚟啦，執啊，少少啊，少少。乜少少啊？丁小姐大把酒啊，你放量飲啦。一係咁樣啊，一係大家講明，我飲咁多，丁小姐飲咁多，唔係我唔飲。哦，喂，你點啊？又好，嚟啊！係啦，冇錯啦，咁即係。一樣咁多啦，咁多。好啦，飲啦，飲啦，真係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，做咩你？醉，你梗係醉啦咪？嗱，你扶住嘅嚇，等我去叫車先。我先送佢翻去嚇。化學啦，飲都唔夠2杯，講就醉晒。嚟你學下我啊！你醉呢啲就冇醉嘅，你飲得，我呢邊有醉，佢冇醉。你同我飲下。係啊，佢教你哋飲。哎呀，真係論盡嘅你，飲2杯就醉。乜我冇煙啊？阿丁小姐，唔該你同我招呼住馬主任先，我落去買煙啊！喂，阿頭姐，喂，等埋我啊，頭姐，喂。馬生醉啊？我講未醉，你話有啲咩藥板攞嚟睇下？你埋佢先啦。喺邊？你又話有咩睇又？馬生。
你去邊處啊？我翻屋企，翻去換衫，翻工。翻屋企？咪住，埋你啦。吓？咩事啊？你記唔記得琴晚同我講過咩啊？我講過咩啊？你講到天花龍鳳，又話租屋俾我住，又話真心愛我，咁而家唔算數咯噃。我冇講過呢啲說話。喂，我唔係幾好蝦噶噃，咁點啊？吓？係。最衰你諗走啦！做咩啫？吓？好嬲我啊？咪咁傻啦！我同你講下笑啫嘛。嗱，你而家乖乖地去返工，一陣間打個電話俾我咯噃。吓？話我咯。咁你而家返工啦。翻嚟啦。係。點解你尋晚唔翻嚟啊？琴晚嗰啲同事請我飲醉咗，喺佢雪瞓啫嘛。哦，咁快啲去洗面啦。阿蘭，琴晚真係對你唔住啦，你等我門等一晚。奶奶都等到天光㗎。阿媽都係，唔好嘈佢啦，而家佢瞓咗啦，我哋入房講。我倒水你洗面啦。唔使啦，你唞下啦，嚇。你第時就唔好飲咁多啦，睇你眼都深晒。係咧，我都話我唔飲得嘅，嗰班同事知道我唔飲得，有心倒醉我，呢個一杯，嗰個一杯咁，整咗幾杯咪醉啦。我斟茶你飲。唔使啦，我仲要趕住翻工，你攞件恤衫俾我換啦。啊，係咧，我都唔記得講俾你聽，阿媽尋晚嚟過啊。嚟我哋度？係。咩事啊？阿媽話今日係爸爸生日，叫我哋翻去喎。爸爸叫我哋翻去？係阿媽嘅意思，佢話趁今日好日子，咁我哋翻到去喺爸爸面前講幾句好説話，希望佢原諒我哋。睇幾難啊！點解呢？你爸爸嘅脾氣你唔係唔知㗎，佢哋頑固都冇人有嘅，佢又睇我唔起。我仲記得當年喺你屋企時，向佢提出我哋大家分事嘅時候，我仲記得佢同我咁講。你咩新鮮蘿蔔皮想娶我個女？我個女千金小姐，唔會跟呢啲窮鬼嘅。世伯，我同你哋千金都係精誠相愛嘅。我而家雖然係窮啫，只要我肯努力，將來喺事業上都會有成就嘅。你俾我同佢結婚啦。媽，我決定同佢結婚㗎啦，你同爸爸講下啦。我哋都已經幾十歲啦，得一得女，佢哋既然中意，咪由得佢哋咯。呢日都係你縱壞佢，嗱埋你而家仲幫咗佢落，正一周身賤格，有幾百萬嘅太子我介紹俾佢，佢都唔肯嫁，偏偏要嫁呢種咁嘅窮鬼。我嚟話你知啊，你如果真係要嫁佢，之後你唔好認我做老豆，我亦唔認你做女。你諗下，佢啲咁樣嘅脾氣，點會原諒我哋嘅呢？唉，事隔咁多年，我哋個仔都咁大咯，或者佢改變咗脾氣呢？我睇未必。嗱，今年大家去拜年，佢都唔肯見我哋，
你咪諗下啦。誒，唔好理咁多啦，阿媽話去咪去下咯。個人窮咧又好難講嘅，係咪？如果我哋有錢咧，或者有唔同睇法啦，係咪？所以啫，你而家升咗主任，就要俾心機好好地做，爭翻啖氣啦。咁啊，梗係啦。咁你今晚去唔去啫？你話去咪去咯，啊嗱，你陣間你買啲禮物，你去先啦，嚇。我放咗工，我自己嚟啦。嗯，咁你換衫，我整早餐俾你食啊。嗯。馬主任早晨。早晨，早晨。馬主任早晨。早晨。喂，老馬温到而家，温咩啊？你仲詐底？你嚟一早就有電話打嚟啦。你老嘢穿咗啦！係啦，穿咩啫？係喺真人面前仲講假話，你唔好唔記得我係媒人公啊！嗱，我呢張牌打得唔錯啩，我話俾你知啦 ，Lily 啊，又靚又有錢，唔知幾多人追佢追到頭崩額裂都追唔到啊！唔知點解喎，佢一見到你就好似糖黐豆咁，整定係你彈。嘿，呢啲叫做桃花運啊嘛！老馬，你呢次財色兼收，好過中條小搖彩啊！係啊，小菜啊！唔該唔該，經理喺度，聽到有冇好聽啦嚇，保你大。喂，係，你揾邊位啊？哦，你等等。馬主任啊，你電話。我電話。梗係你啦，嚟啦，快啲嚟聽啦！係啊！喂，我係邊位啊？我嘅聲你都聽唔出，係 Lily 啊！到而家都唔打個電話嚟，真係冇心肝啊！你有冇掛住我啫？嗯，人哋鬼咁掛住你。有，我而家做緊功夫，好唔得閒，你一陣至打嚟啦嚇。又好，不如咁啦，一陣你放工我嚟接你。嚇？你接我放工？我今晚真係唔得閒咧。係咧，我唔係呃你嘅，你嚟，你聽我講啦。我唔聽你講咁多。我知道你想借頭借路唔理我啫嘛，我唔會咁俾人玩完就算噶。喂，你唔好喊啦。使乜你理我啊？你咁冇心肝，我點都唔肯過你噶。我唔聽你講咁多，你陣間放咗工同埋堂仔人嚟拘留我啦。今晚同埋你拘留揾佢。咁咪去咯。我唔去得嘅咧。點解唔去得？我外父今日拜大壽，我應承咗我老婆翻外家，我點去得啫？喂，我話聲俾佢聽。你嘅份人呢，佢愛你呢就乜嘢都得。如果你激嬲佢啊，佢話得到做得到噶。嘈起上嚟，俾老嘢知道，我唔敢上。喂，你幫下我大佬。呢啲係你嘅事啊嘛，我點幫你呢？仲有啊，如果你今日唔見佢啊，佢一喪起上嚟，去你屋企揾你都有知啊！咁呢個咪重件？唔係咁犀利啩？你估我呃你㗎？呢啲嘅脾氣我最清楚嘅。你就算撇佢啊，都要慢一步先啊嘛！我教你啦，今晚你一放工咧，你就去俱樂部見一見佢，應酬下，咁啊坐一陣啦，咪然後翻去同你外父拜大壽咯，咪得啦！呢次死啦！好啦，去啊去！啊，先生、鄭生、唐生，係，入嚟啦，嚟。丁莉莉小姐嚟咗未啊？啊，喺埋邊。揾丁小姐啊？係，你哋請坐，我通知佢嚇。啊，老馬，隨便坐，坐，呢啲有得玩喺呢度。呢度地方好妥當㗎，乜嘢都有㗎。係啊，打機圈又得嚇。丁小姐，有人揾你。你同我計啲籌碼啦。好，呢度賭錢好大上落嘅。哦，Darling，
咦嚟啦嚟啦！乜你而家先嚟？喂，唔好咁煙眼。關你咩事啊？係咯，嘉玲啊，做咩咁遲嚟啫？人哋等得你鬼咁心急。喂，你睇下幾冤你，我哋唔好阻佢啦，不如去捉盤棋吧啦，無謂做電燈膽啊！冇錯啊，我哋都係捉盤棋啦嚇，捉棋好你哋隨便傾啊！嘉玲啊，你做咩今日成日唔俾電話我啫？哦，公司今日好忙。啊，飲杯酒嚟好嘛？唔好啦，我仲有事幹。有咩事啊？伙計啊，唔該你倒2杯酒俾我啊！哦，要咩酒咧？嘉玲啊，你諗咩啫？冇嘢。冇嘢，你成日睇錶。我都話俾你聽，我要翻屋企先咯，我有事。屋企，一日掛住屋企，咁你扯先啦。我真係有事幹嘅，你咁都唔原諒我。唔該。莉莉，我哋大家飲杯酒，你當原諒我啦，好嘛？嗱，我唔俾你扯㗎噃。我陪咗你7點鐘啊。又好。哦，大哥，標哥嚟。標哥，講真，你喺笑咩？係我特登嚟揾你嘅。咩事啊？我介紹你識個朋友。好啊，嚟。呢位丁小姐，呢位馬楚文生係我同事。呢個曹大標生，我哋個個叫佢做標哥嘅。彪哥，彪哥，坐啦。你都坐啦，彪哥，坐，彪哥。老馬，我哋標哥喺呢度啊，可以講得8面玲瓏，手瓜起剪，認真有面㗎。佢喺呢度啊，好多生意做嘅，我哋時時都要靠佢帶氣嘅。啊，彪哥做生意㗎？係，標哥做親都大生意嘅。如果標哥搞唔掂嘅嘢咧，就冇人搞得掂㗎啦。咁唔好咁講，朋友俾面啫。彪哥，咁你做咩生意㗎？佢啊，佢走私嘅。走私啊？走私好噃，易揾錢啊！係。彪哥啊，你做啲咩多㗎？講唔定嘅，邊樣好都咪做邊樣啦，一日一水，快過打針啊！咁快㗎？咁咪好易咯。係咯，彪哥啊，咁我哋做啲得唔得？咁咪得嘅，大家有興趣，一人搭啲試下啦。哦，咁我做200啦，彪哥，我哋做200啊，彪哥。我做300，標哥。好啊。嚟，彪哥。200。係，咪先？想揾個簿嚟上住先。得啦，標哥。好。彪哥啊，我做500。好啊。文哥啊，你做啲啦。我唔做。咁好賺你都唔做，係咪冇錢呢？切，早啲出聲啊！嗱，我同你比轉啦，做1000蚊啦。誒唔好啦。咁做少啲啦，500啦。都咪咁論盡啦，彪哥啊。啊？阿文哥做500。好。嗱，呢啲冇收條㗎，總言之，聽日貨喺度就分銀。咁啊幾時啊，彪哥？聽日我3點鐘打電話俾你哋。哦，係啦，定啲啦，3點鐘等電話啊！呢度實路。我唔陪你哋，你哋坐下先嚇。隨便。如果一次係順順利利咧，我就即刻打電報，叫爸爸匯多啲錢俾我做。穩陣㗎啦。佢哋做開穩陣嘅。公司有啲事啦。
時再抱外孫啊？今日我好日子，唔好講呢啲嘢。飲咯，飲杯一杯啊！飲杯一杯啊！係咧，點解你個女婿都唔嚟同我好拜壽啊？唔係，或者啱啱有啲事，一陣間遲啲嚟咧。啊，表姐夫嚟啦！公司開會啊嘛，而家仲未開完㗎。冇講咁多，快叫我爸爸。爸爸，爸爸，楚文嚟同你拜壽啊！爸爸，恭喜你福如東海。唔使恭喜。阿娟，過嚟。做咩嘢啊？呢個邊個嚟？佢邊個派你請佢嘅？我唔識呢咁人。而家嚟做咩？想白撞啊？豈有此理嘞喎！二伯，冇係勞氣咯，同我弟先你傾下，佢到底都係你女婿嚟啊嘛？咩叫做女婿？我冇呢咁嘅女婿。如果我有你咁嘅女婿啊，我張家18代個架都俾你丟清啊！你聽人周身賤格，冇嚟歸家，你講你有發達，乞兒你有得做啦！楚文，嗱，如果你係我老婆，你即刻跟我走。個手袋。我都話唔去啦，係要拉我去，即係拉我丟架。你仲好講，幾難得至有個咁嘅機會翻去見下爸爸。你唔知係咪特登嘅啫？人哋埋晒整呢支禮，你去邊度嚟啊？你請食飯，唔通我唔去啊？嚇，唔通為咗你啲咁嘅家事誤晒我自己嘅前途咯喎？你知唔知啊？人哋一手提拔我啊，今日我做到出納主任，咁啊今後錢銀來往啊多咗，交際應酬又密咗，晚晚去應酬，點解我好舒服啊？咁夜至翻嚟我好辛苦噶喎。總之我唔理咁多啦。今日係爸爸嘅大生日，阿媽千吩咐萬吩咐我哋早啲翻去嘅。而家搞成咁樣，真係以後連我都唔敢見爸爸。嘿，你咁嘅人見唔見就罷啦。嗰單貨到咗咧就出手啦，而家賺3成。丁小姐你做500，咁就5315，連本帶利咧就650。馬先生咧你又係500。丁小姐，你哋2份1300。唔該，表哥。好啊。嗱，呢沓你哋幾個嘅？嗱，嗰日我叫你做1000蚊咯，如果做咗咪賺多啲咯。都係你帶挈我啫，嗰你咪出咗500蚊，俾翻你先。你而家仲做唔做啊？如果做，我再同你出轉啦。唔使啦，我帶嗰啲錢嚟。啲水我要做多啲啊。喂，彪哥嚇，橫掂我哋仲做㗎，我幾百蚊夾得埋今晚嘅水。好啊，我都夾埋，我都做啊，我都做啊，彪哥。我做多200先。我都做多200啊，彪哥，我都做多200。等我揾報上先。哦。喂，老馬，你點啊？我有分數。唔好走雞喎，呢丁生意好過借喎。Lily 啊，你打算做幾多啊？我做2000。咁你真係精啦！如果我有錢啊，我都做多啲。唔該，你一陣同我交俾彪哥。好。
誒，表哥嚇，我有啲時間想同你傾下。咩事啊？誒，有咩事啊？表哥，我想你帶挈下我。點咧？我想啲水做大啲。係啦，一係就唔做，一做做多啲，一兩水咪過骨啦。你想做幾多啊？我做5000蚊。好，我寫住佢先。嗱，聽日3點鐘你喺寫字樓等我電話，啊？打嚟。叫你啦，入嚟啦，入嚟啦，啊？唔該晒啊！好。嗱，你今晚就賺到錢啦，係咁咪請我睇戲咯噃。得，睇完戲去夜總會跳舞，好啊。跳完舞翻嚟呢度宵夜。嗯。燒完嘢，我唔俾你扯個噃。咁唔扯係點啊？你話點？哇！恨死隔離啦！喂，喬啊！琴日個彪哥咪話今日3點鐘有消息嘅，而家4點仲未有消息喎。係咧，佢話3點零鐘有消息俾我噶啦。佢仲話有消息就俾電話我嘅。而家先至4點嘅，呢啲嘢冇咁準時嘅。喂，如果我係單嘢過唔過骨呢？如果唔過骨係死嘅喎，我借咗呢嚟500蚊做嘅喎，我邊度還啊？如果過唔到骨就慘啦！我做嗰200蚊啊，係我老婆做家用嘅添㗎。啊，楚文，你睇我呢沓單啱唔啱？啱你入帳啦。好。楚文啊，如果你對我係啱嘅，就入下一個月數啦。嗯，好。電話。哦。喂，係，你係邊位啊？嚇？哦，彪哥大。喂，彪哥，嗰單嘢點啊？嚇？哦，好。點啊？點啫？點啊？彪哥叫我哋一陣放工去 Lily 屋企。點解去Lily屋企咧？嗰單嘢得咗去分銀啊嘛。得幾多啊？得幾多啊？賺幾多？賺3成。2日就賺3成啦！佔6分，仲捉6張，你6張賺足6張，好嘢啦！哇，咁好賺嘅，2日賺3分錢。如果係咁，我話班多啲水，做單大單啲㗎。我做得1、2單大大地嘅，實行發達，我連份牛工都唔打啊！咩叫做女婿？我冇呢種女婿。如果我有呢一種咁嘅女婿，我張家18代嘅卡都俾你丟清啊！你呢種人周身賤格，冇嚟貴格，你幫你會發達？奶奶早晨，早晨。楚文尋晚冇翻嚟啊？冇。佢成夜都冇翻嚟噶啦噃，究竟去咗邊處至得㗎？唔係啦，家嫂，你不如去巷處揾下佢啦。去巷度揾佢，唔知方唔方便呢？咁你都要揾到佢，問下佢究竟因咩事過唔翻嚟至得㗎？
未話我話你啦，家嫂，我生仔都唔知仔心肝㗎。做女人嘅嘢咧，樣樣都要留心自己嘅丈夫。你話一味唔理佢，由得佢點樣，咪將來你知錯就遲㗎啦。咁我不如打個電話去睇下。係咯，你快啲去打啦。哦。馬主任啊，你嘅電話。喂，邊位？哦，阿蘭啊，咩事啊？點解你尋晚唔翻嚟啊？哦，你知道啦，我啱接任呢份新職，好多手尾唔熟噶嘛，咁我啲帳係咪要過要趕，咪唔翻得嚟啦。你唔翻嚟都使個人翻嚟話一聲啊！奶奶掛住你噶嘛。嘿，你女人之家識咩嘢啫？梗要做通佢噶嘛。今日放工就早啲翻啦，阿奶奶同強仔等你啊。哦，好啦好啦好啦，嗱，今日禮拜六我就放工啦，我翻嚟同你哋飲茶啦，啊，係咁啦。啊，丁小姐，謝先生，坐啦坐啦坐啦，坐，丁小姐。啊，丁姐，你嚟揾我？係啊，嚟啊，嚇？埋嚟咧。咩事啊？冇，我頭先行街見到條鑽石鏈，好中意，但係又費事翻屋企攞錢，你攞住3000蚊俾我先啦。3000蚊啊？即係3000蚊好多咩？唔係話多，我邊度3000蚊咁多現金呢？睇你孤寒得嗰個樣啦。我唔係話孤寒，我真係冇咁多現錢啊嘛。我知你冇咁多現錢，你估我同你攞咩？我想你喺公司個夾萬度攞轉俾我先，今晚放工翻嚟我度，我俾翻你，咁咪得啦。哦，唔通3000蚊都信我唔過咯噃？唔係唔信得你過。唔係啊，攞俾我啦，我等住噶，快啲啦。咁好啦，你等陣先啦。港仔咧？出咗去噃。咩事啊？你嚟叫我喺果樹俾咗3000蚊佢喎。俾佢咯。唉，嗰啲公款嚟㗎嘛，點得嘅咧？怕嘅，你幫佢冇得俾翻你咩？你哋老豆大把水嘅，你驚咩啫？莫講係3000啦，就算3萬、30萬，佢都有得俾翻你啊！攞俾佢啦。喂，點樣？我哋成功，呢次老馬想唔落水都唔得啦。呢3000蚊。唔該。喂，你快啲去買啦，唔係俾人賣咗啦。嗱，你一得閒早嚟揾我咯噃。拜拜。喂，你哋攞咗我3000蚊，我冇得還係點啊？虧空公款要坐監㗎嘛。唉，你使乜驚啫？喂，老馬，我正話撞到阿彪哥啊，佢叫我哋3點鐘去俱樂部聽消息。哦，咁咪有錢分咩？梗係有得分啦！喂，如果係咁，我哋快啲做埋啲嘢分錢啦！嗱，我唔得止啊！你知我琴晚冇翻去，我哋翻屋企換衫先得㗎。係啊，快啲啦！快啲！快啲啦！啊，梗係爸爸翻啦，去食晏晝，快啲着鞋啦嚇！啊，翻嚟啦！我哋去邊間食晏晝啊？個個着好晒衫啊！今日唔去得，公司要開會，我翻嚟換衫。點啊？去得啦？
楚文話公司有啲事唔去咯喎。不如我哋3個去啦。去咩啊？慳翻啲啦，煮飯食飯啦。哦。唔好嘈，好乖，你阿嫲同你去過嚇，嚟坐低。喂，係喺度，唔該等陣啊。啊，唐生，你嘅電話，我㗎，係，咦，梗係彪哥，係啦，梗係啦。走。喂，我係，你係邊位啊？哦，彪哥。彪哥啊，嗰件嘢點啊？哦。係，好，我同你話俾佢哋知。點啊？呢鑊結啦，彪哥叫我話俾你哋知啊，我哋做嗰批貨啊，冚唪唥俾人執清晒。300銀添，我又唔係300銀就死啊！我哋500啊！呢趟慘啦，我要揾翻啲家肉俾老婆添啊，唔係俾佢打餐都有份啊！對唔住，我走先啦。睇埋我都走啦。損失冇幾多啫，咪至多白捱1個月。你知我死啦？死咩？你唔知噶啦，聽我講俾你聽啊！你以為呢次我做幾百蚊啊？你做幾多啊？我靜靜地喺公司處攞咗5千銀做咗落去啊！乜你咁狼㗎老馬？咁你而家唔係虧空公款？喂，你打算點啊？有咩打算啫？唔啱咁啦，再做多1歲，搏翻佢。你仲揾本錢啊？1件又貴，2件又貴，你又咪翻去公司攞住先啦。聽日係禮拜，後日係禮拜1，一定要交數噶嘛，邊度錢呢？咁就你諗地啦。你嚟爭我3000蚊，如果同我攞得翻嘅，仲爭2000。喂，阿當，呢次你救下我啦！你同我發轉2000銀俾我得唔得？我有乜法子救你啊？繼續，3000、5000、6800，莊家9隻人當晒啊！後邊賭到好大噶嘛！如果你想快嘅，即刻翻去公司攞筆錢嚟喺呢度搏一搏，一關莊就連本帶利都攞翻嚟啦嘛！唔得啫！你唔好諗啦，諗得嚟天光噶啦！江亞船打老虎，盡地一煲，係啦，係啦，你諗咁多做乜嘢啫？如果唔係咁啊，你禮拜1過唔到骨噶，去啦，唔使諗啦，去啦。
你咁夜翻公司做咩？而家3更半夜，你攞咁多錢出嚟做咩？我見今日收咁多錢，我驚擠喺公司算唔穩陣，我想啲翻屋企擠啫嘛。你翻屋企？你屋企穩陣得過公司咩？你屋企個夾萬大過呢個㗎？哼！呢一趟我又怕有眼無珠啦。唔好講啦，你即刻攞個帳簿出嚟我睇下，係咪？照結存就應該有13000嘅，呢次只係得5000，咁仲有8000呢？即刻攞嚟我睇。去啦！銀紙喺邊度？你係咪虧空咗？係。好，我而家叫警察鎖你。心去栽培你，信任你，又喺董事面前擔保你，而家你竟然虧空，咁你點對得我住呢？不過我都俾個機會你嘅，如果你揾得翻8000人翻嚟，我就唔拉你。你去啦，聽你，你唔使講啦，因為我話我擔保你，所以我就唔拉你。如果你8000人揾唔到翻嚟咧，你禮拜一就唔使翻工。經理，你咁樣對我都唔知講咩説話好。不過有個人爭我錢，我可以籌翻嚟俾你嘅，我可以揾翻嚟俾你嘅。咁你去啦，你快啲去啦。馬生，對唔住，30，跟住慢啲，下低20，喂，阿唐呢？唐生走咗咯喎，扯咗，佢冇話去邊度啊？佢冇話去邊處喎。冇話去邊度？係啊，玩入啤。阿馬生唔玩啦？唔玩啦。今晚啲啤好賭喎。我都話唔玩就開門啦。邊小姐咧？佢晏晝推咗房啦。推咗房？係咯。佢冇話搬去邊度住啊？佢又冇話咯，我唔知道啊。哦，你乜咁早翻嚟啊？係啊。
出嚟。等我同佢瞓低先。唔使，叫阿媽得啦。等我。嚟。點解今日咁早翻嚟？冇應酬啊？係。咩事啊？到底咩事啫？我有個朋友有一單生意咧就好賺嘅，咁佢叫我做份。你想做啊？係。你邊度有錢啊？咁咪就係，咁我想同你商量下。同我商量？我有咩辦法啊？你知㗎啦，我除咗阿媽俾我嗰個玉牌之外，我乜嘢都冇㗎。咁你翻去同阿媽攞錢先啦。同阿媽攞？係啦。就算阿媽肯，爸爸都唔會肯㗎噃。唉，如果你阿媽肯俾你，佢唔會話俾爸爸知嘅。你即管試下。唔得嘅。阿蘭，嗱，我哋大家結咗婚咁耐，我哋嘅家庭都未試過風雨過嘅。咁而家咁好嘅機會，你都想我揾翻蚊錢啦，係咪？嗱，如果揾到錢，我家庭快快樂樂，你又可以享下福啊嘛。咁你都唔幫下我手？我唔係話唔肯幫你，不過點開口啫？其實我哋而家都幾好啊！你又升咗做主任，我哋屋企慳慳地夠啦。好啦，唔好講啦，算啦嚇。夫妻上頭，你咁樣都唔肯幫下手，我而家借佢啫喎，唔係攞佢喎，我有得還噶嘛，啲生意有得賺噶嘛，咁點解你唔去試下啫？你試過未得㗎？你試過佢唔肯借就唔肯借啫。咁想借幾多啫？又唔係好多啊，借5000蚊啫嘛。好啦，咁等我去試下啦。係咯，咁至得噶嘛嚇！嗱，你眼瞓啦，早啲瞓啦，聽朝早啲起身嚇。我多謝你洗面。楚文話：呢單生意呢好容易賺錢嘅，如果一賺到就即刻還俾你噶啦。做生意都好嘅。我呢處有1200銀，如果同你爸爸攞，你知道你爸爸嘅脾氣㗎啦。佢話要5000蚊嘅，1200蚊唔夠㗎嘛。你開咗中間個櫃桶，攞咗個首飾箱嚟啦。嗱，攞晒呢啲首飾去用咗佢啦。如果唔夠，攞埋呢啲。唔夠你再返嚟啦嚇！真係好嘅喎。蘭，唉，我而家又周身病症，成日都一個陰鬼咁靜。你爸爸又唔准你返嚟，等我好返，我嚟睇你啦嚇。媽，我真係對你唔住。
我唔能夠喺你身邊服侍你，你自己小心啲打理自己啦。如果呢個醫生睇咗唔係幾好，你就換過個醫生啦。我會啦，你扯啦，整你扯唔係你一陣爸爸走入嚟嘅咩？快啲扯。我扯啦，媽。喂，知你個衰女梗會靜靜翻嚟嘅啦。手上就拎啲咩？冇嘢。冇嘢。媽俾我嘅，媽俾你，呢啲係我張家物，你唔拎得出嚟。哎呀，呢啲係我俾佢嘅，咪由佢咯。呢個就由佢啊！慢講呢啲，我全部身家俾晒佢都得，但係楚文呢個衰仔一個先就唔得。我嚟翻我哋啊！以後不准你再嚟。媽，我扯啦。奶奶，啊，翻嚟啦！點啊？得唔得？阿媽病咗。有冇同佢講啊？有。點知講講下，爸爸撞入嚟。收尾呢？你明知我咁急要整嗌你翻去嘅，點知你一啲都唔幫我嘅？如果你咪就咁翻下去就算數咩？死死啦！點搞啊？難為你講得出啦！我老實話俾你聽啦，我頭先翻去係俾爸爸趕出門口嘅。趕你扯？係啊，阿媽已經俾咗錢我啦，臨到出門口，爸爸抄翻。如果我唔係為咗幫你，我哋父女使乜搞成咁啫？一次絕路啦！點解絕路啫？我哋而家冇飯食咩？點解你對呢單生意咁緊要啊？點解我真係做生意咩？我老實話俾你聽啊，我虧空咗公款。虧空公款？係，一係都因為你爸爸佢睇我唔起，話我窮，我要爭氣，我同埋啲朋友做走私嘅生意，點知係失咗手。你呢啲公款去走私啊？都話係咯。而家經理已經知道咗㗎啦，不過佢唔追究我，只要我俾翻嗰筆錢佢就得㗎啦。去啦，同阿媽講過啦，再呃下佢啦，去啦。都話唔得咯，爸爸話見親我翻去就趕我扯啦，咁我點仲可以翻去呢？如果再冇錢俾我冇嘢做㗎啦嘛。去啦，同我呃下阿媽點啦，去啦。去啦，我咁樣呃你都唔肯。哎呀，你當楚文，你做咩咁樣傲家嫂啊？佢有咗身紀啊嘛。我嗌佢翻外家借啲錢救下我，咁佢梗係冇辦法先至係咁嘅啫。咁如果我唔得呢筆錢，我冇咗呢份工做啊嘛，咁點啫？楚文，點解你會咁做呢？你3歲死咗老豆，阿媽千辛萬苦咁捱大你，供書擇學。以為下半世可以安樂啲啦，點知道你而家變到咁大膽？你話阿媽仲有咩希望？奶奶，我唔係話唔肯去同佢借，不過你知我爸爸啲脾氣咧，佢話咗咁就咁噶啦。奶奶，不如你睇下有咩親戚同阿楚文想下辦法吧。我哋仲有咩親戚可以想辦法啊？以後我哋一家大細都唔知點算。
生橋，我唔做邊度啊？啊？翻公司啫嘛。喂，我想揾啲嘢同你講啊！咩事啊？阿堂仔記唔記得？你仲揾堂仔？堂仔尋晚拉咗啦，件嘢穿咗啊嘛。拉咗？係。喂，我上車啦，對唔住啊。阿嫲仲未食飯，我肚餓啦。家嫂啊，拍碗粥俾佢食先啦，我哋等埋彩文翻嚟先食啦。嗯。嫲，點解要食粥啫？等爸爸揾到錢，掟到米翻嚟先至有飯食啊嘛，知道嗎？哦，陳生。馬太。坐啊。好。飲茶。收租啊！對唔住啊，陳生，啱啱我先生呢排失業，所以至阻遲你啫。你上個月頭租又未交，家又過咗半個月頭啦，咁點啊？等我嘅先生一揾到嘢做，就即刻清俾你噶啦。咁你先生揾唔到嘢做，咪啲細都唔使交租俾我啦。咁啊唔會，我個仔識到咁多朋友，梗揾到嘢做嘅。唔該，你幫下忙啦，陳生。好啦，咁我過幾日再嚟啊！到嘅時候你一定要交俾我噶，唔好話我唔通用你哋啦。係。石啊，咩事啊？你係咪請人啊？係，你請咗啦，而家唔要啦。唔該。爸爸。揾到嘢做咩啊？借唔借到錢？呢個時候邊有人借錢俾我哋啦？收租佬嚟過幾次啦，佢話如果再唔交呢，就封㗎喎。封咪由佢封咯，邊有得俾得？由佢封點得㗎？我哋又要揾個屋住，而且我又就數咯。你幾時至數啫？數真係冇錢㗎，至多咪當埋件衫咯。數嘅錢係有嘅，阿媽話過，到時佢會拎啲錢嚟俾我㗎啦。咁咪通咯，嗰啲錢拎到嚟，我可以交埋租啊。幾時等得嚟啊？等到佢拎錢嚟一怕封咗屋咯。唔係啦，楚文，你想法子揾啲錢翻嚟就得㗎啦。如果唔係俾人封屋，咁咪弊啦。買埋啲家私啦。咁咪睇下邊啲唔聽使嘅賣咁啲啦。咁好啦，我即係揾人睇下啦。小姐住呢度。丁小姐，呢正話着件綠褸仔啱上嚟嗰個呢？哦，個施小姐係嘛？施小姐着綠衫啊嘛。係。你姓揾佢啊？我姓馬嘅。哦，馬先生啊，請你跟我嚟啦。
尋晚唔記得閂水喉啊，而家流到滿地都係水，你快啲嚟抹乾淨佢啦。我就嚟。馬生，施小姐301，你自己去拍門啊！我自己。乜咁論盡㗎？邊個啊？你嚟。你啊？你點會揾到你呢度㗎？我揾咗你好耐啦。你揾我咩事啊？你突然搬咗又唔通知我，你都害得我慘啊！嚇！真係好笑啦！一嚟到話我害你，我點害你啊？你真係搞到我身敗名裂、家散人亡。哇！你講得我咁大罪啊？喂，你唔好口輕輕亂咁噏，破壞我名譽唔係講少㗎。好啦好啦，算我講錯啦。過去嘅事我都唔想多講。我呢次嚟，希望你俾翻個3000蚊我啫。3000蚊？你嗰次嚟我寫字樓，你話要買鑽石鏈，話冇錢喺身，你同我借個3000蚊呢？哦。你嚟，唔該你唔好同我講笑啦。我自從虧空咗公款，俾公司炒魷魚之後，我呢幾個月都失業，揾唔到嘢做。我唔怕失禮同你講，我屋企真係當乾敗盡。嗱，真係搞到我筋疲力盡，走投無路。如果我係單身寡仔，都係冇所謂啊，自作自受算數啦。但係我咁大頭家，我上有老母，下有妻兒，我媽呢排身子又唔係幾好，我老婆呢期就要梳。嗱，我大人就捱得啫，細路哥點捱呢？而家食一餐，休一餐。你嚟，我當住求你，唔該你俾翻3000蚊我，你當住救下我啦，好唔好啊？喂，你喺度長篇大論，喊苦喊忽，你想點啊？我想你借我3000蚊，俾翻我啫。喂，你開口又話我爭你3000，埋口又話我爭你3000，咁我有冇欠單喺你度？有冇借據喺你手上啊？吓？點解你會咁講嘅呢？哼，3000銀，你估我白白攞你㗎？咁咪算你着數啦。吓？你都唔係細㗎啦，錢俾咗女人都攞得翻嘅咩？慢講3000啊，就算3萬、30萬都冇啊！吓？你咁講，即係唔俾得翻我㗎？俾咩啊？你唔好度囉嗦我噃，唔係我叫伙計趕你扯㗎。我老實話俾你聽，我而家走到絕路啦！如果你而家唔俾得翻我，你冇講叫伙計嚟，你係叫老虎我都唔扯嘅。哦，你而家咁惡，都係想要錢係嘛？係。你咁中意錢，嗱，俾毫子你啦，你拎佢搭車又好，買麵包又好啦。做咩啊？你當我係咩啊？唔愛啊？你想點啊？你想點啊？伙計，伙計，伙計！錢我啦！唔好嗌救命啊！你仲嗌！你仲嗌！你仲嗌！3兩1招。哦，咁我等落啲嘢先。施小姐，施小姐。施小姐，施
小姐。楚文，你成朝去咗邊度啊？家嫂縮咗個女啦，快啲去睇下佢啦。楚文，你知唔知我哋生個女啊？知。楚文，你做咩啊？冇嘢。你手袋咧？做咩啫？俾錢我。你到底做咩嘢啫？又執衫又執行李，又要攞錢。嚟，有幾多？俾晒我。點俾晒你？點俾晒我啊！唔得㗎，俾晒你唔得㗎。冇啦，俾晒你唔得㗎啦。奶奶，奶奶。楚文，聽清楚。唔好理啊！哦，呢就係佢啦。唔係啊，大生，查查佢身。先生，佢犯咗咩事啊？你唔好問咁多，佢係我嚟酒店殺死個女住客啊！快同翻嚟嚇！楚文，楚文，楚文，辛苦啊！我閂咗門先。奶奶，我出做咩啊？哎呀，弊啦，家嫂，唔知撞乜鬼呢？啲警察嚟拉咗我楚文去啊！做咩事拉佢啊？警察啊冇講啊，不過有個人話佢喺酒店度謀死一個女人喎。謀殺一個女人，點解會變成咁？你驚係咪撞啱隻狐狸精咩？唉，真係生仔唔知仔心肝咯！而家殺人要填命㗎，你話點算好啊？我又啱今日至掃咗，唔動得。奶奶，想法子調查下先算啦。奶奶，啲藥煲好，你唔好做啦，你又唔精神。唔緊要，仲有冇幾多就你唔好。啲藥啱飲噶啦嚇。坐18年，就算佢翻得出嚟，佢都見我唔到。家嫂，楚文要坐18年監，而家屋企嘅環境又咁，我又周身病，點捱得落去？你都係唔好受咯。你嘅意思叫我去嫁？係咯，你而家仲係後生，如果揾到頭好嘅頭主呢，咁下半世咪安樂咯。奶奶，你唔使為我着想嘅。而家兩個細佬哥咁細，你嘅年紀又咁大。我點樣艱難辛苦，我都要維持呢頭家。我一定要養大兩個細路哥，服侍到你百年歸老。家嫂，我素來都知道你係賢孝，
日日都係坐文武，累到你咁樣，你叫我心點都安樂。你唔好咁難過啦，你唞下啦。馬師奶，有人揾你啊！唔該你嚇。大小姐弊啦，阿奶奶過咗身啊！我正正嚟話俾你聽㗎咋。你翻嚟做咩嘢？爸爸，我話過唔准你踏入門口噶啦，而家你又翻嚟，你快啲扯！爸爸，阿媽10月懷胎生我出嚟，湊到我大，佢今日死咗，我翻嚟守孝你都唔俾咩？你仲好講，一日都係你激佢。如果你唔係激佢啦，你阿媽唔會咁快死嘅。快車啦！嗱，我打到你扯！爸爸，開佢出去！大小姐，你翻出去先啦，等阿老爺過咗啖氣，後真你先翻嚟啦，佢啦，係啦，聽下我話。大小姐啊，你唔好咁傷心啦，係啦，師姐，既然爸爸唔俾我入去，唔該你同我去買啲元寶蠟燭翻嚟，等我喺呢個門口同阿媽拜別。我同你買啦，如果老爺鬧我咧，我就唔做啦。嗱，你等我一陣。我哋而家乜嘢都冇晒，淨係得家嫂一雙手養咁多人，我又成日都有病，豈不是更加負累佢？你叫我點做好？你叫我點做好？
大小姐點做啦？你拜啦！媽，請你原諒我劬勞未報，你養育咗我一場，再生我唔喺你身邊侍奉你，你死我唔能夠送你終。今日爸爸連屋企都唔俾我入，媽，我唯有喺門口同你辭別啦。媽，我而家都欲哭無淚，欲訴無面，屋企都冇埋，一家人只係剩低我同孫女，我真係筋疲力盡。我冇勇氣再捱落去，奶奶，媽，你哋等我。女。你原諒阿媽咁忍心對你，我唔係想咁樣做。你阿媽條命好，冇本事養大你，我而家要將你掉喺人哋好嘅一家門口。希望你條命生得好，
啲好嘅人生收留你養大。啲狗肉係你婆婆俾我，我而家只可以將啲狗肉俾咗你。